歡迎大家收聽藝訊一刻，我係曲飛。咁大家都知道咧，我咧其實好關心香港小劇場嘅發展啊。同時間咧，亦都好留意一啲獨立嘅劇場工作者嘅自己嘅獨腳戲嘅個人嘅發表。嚟緊嘅一月啊嚇，一月底咧有一個好特別嘅製作，咁啊係一個女性嘅題材嘅一個作品。咁啊今日請嚟呢一個創作同埋演出嘅朋友 Vivian Chan 嚟同我哋傾偈。Vivian 你好。Hello，曲飛你好。係啦，咁就知道你好忙嘅，你嘅產量咧，我喺網上都睇到，亦都真係唔少嘅。咁涉獵嘅即係唔同嘅範疇都有嘅。我想問下嗯，你畢業咗幾耐？好似好近㗎，係咪啊？唔係喎，今年已經係第10年啦。一眨下眼就10已經。係啊，exactly 10年啦。因為你個名字咧就對我唔陌生嘅，咁就亦都睇過你唔同嘅演出嘅。咁接近十嗯年嘅時間，我係好好奇啦，點解喺今年2026嘅即係今個月嘅月底，你會第一次發表你一個嘅第一次嘅獨腳戲咧？即係10年時間，其實你可以即係個時間線咁長，你可以。即係好多機會或者誘因嘅，點解喺今年咧有冇咩特別嘅諗法？嗯，其實咧，我去諗做呢個戲嘅時候，冇特別諗佢係一個10年，或者佢係一個我暫時嘅藝術嘅人生想做嘅一個 project，即係我最初係冇咁樣諗嘅。咁其實我上年3月底嘅時候先離開話劇團啦，咁之前做咗6年嘅全職工作。咁其實我一路都我係一個好中意用文字寫低自己感覺嘅人嚟嘅。咁一路嗯，以嚟我都有一啲唔同嘅短文啊、散文啊嗰啲會喺我自己 Instagram 啊嗰啲度有陣時就會出下 post 啊，分享下啦。跟住我亦都係一個好多創作靈感嘅演員啦，即係比較曳啦，中意玩啦咁樣。咁上年嘅9月嘅時候咧，就喺一個溫哥華嘅藝術節嗰度咧，我見到有好多獨立嘅藝術家咧，都會揀用 storytelling 去講一啲誒少啲人知啦，又或者講佢哋自己嘅故仔，而係一啲好小型嘅製作嚟嘅，真係可能係一個人一支燈，求其嗯，喺一個 cafe 或者一個餐廳嗰度咧，佢哋就會 share 一個可能1個小時左右嘅作品。係咁我就覺得呢個 form 其實亦都係一個我好想試嘅 form 啊。係，就係好簡單咁去講下自己嘅故仔，即係當然佢有嗯一啲藝術上面嘅處理嘅，但係嗰個感覺係同觀眾嘅距離好近。好講一啲好細膩嘅嘢，你係又可以喺呢個咁短嘅時間，你可以睇到一個人佢嘅背景、佢嘅成長點樣影響佢而家呢一刻佢想分享嘅呢一個故事，咁都係，令到我好想喺呢一個 moment 去選擇去做呢一件事咯。我覺得咁而且因為佢有趣。係一個係啊，係你講。係，因為我覺得有趣嘅呢樣嘢叉叉你唔好意思，呢樣嘢近唔近好似我哋西方閱讀嘅時候一啲嘅 stand up 即係類似一啲嘅棟篤笑嗰類咁嘅嘢。佢有啲似嘅，不過佢個 form 咧，佢個名佢哋有個 category 就叫 storytelling 咯。所以佢哋多數都嗯係拎住一支咪咁去 share 嘅，但係佢未嗯，必一定係幾句就有一個 punch 咁樣，但係佢係。會可能係一個故事引去另一個故事咁樣去講咯。呢啲故嗯事我覺得好吸引嘅，個原因就真係從自己嘅經驗出發，因為經驗分嗯享我成日都覺得係人與人之間關係係最寶貴嘅一個嘅寶貝嚟嘅，我覺得係。咁今次係。咧，我見到你個戲嘅戲名亦都好特別，可唔可以同聽眾講下今次個戲嘅戲名嗰個由來，同埋你個戲最主要嗰個核心嗰個話題係啲咩啊？嗯，我今次呢個戲嘅名咧叫做《屌喇媽》啦。嗯。咁佢其實咧我個名咧我冇寫中文嘅，我係用係英文係DIULAMA 咁樣嘅。係咁我咧其實自己本身咧成日聽有一首歌咧就係
係一個香港嘅 rapper 叫 KZ 啦，佢就改咗本身英文有一首歌叫 Dilemma，佢就改咗係做呢個屌喇媽咁樣。咁係，佢係一個我聽過，網上係面係好紅嘅一首搞笑嘅歌啦，咁樣。係好好笑，係本身咧，因為我呢個戲咧，其實係講緊關係上面嘅矛盾，又或者自己同自己都會打交啊。嗯咁我就諗啊，呢個係一個 dilemma 矛盾嘅故嗯事。但係同一時間咧，佢亦都係一個，因為我講裏面都比較多嘅篇幅去描寫我同我媽媽嘅關係嘅。係咁就有屌喇媽呢個名入邊就有阿媽呢個字啦，咁亦都有屌呢個字，但係係因為佢入邊其實係講緊我同個世界去對抗，或者我同我媽咪去對抗，或者我同誒男生嘅呢個對抗，其實最尾我點樣去自處啊？我點樣去嗯揾到我自己同呢個世界嘅關係，或者我同其他人嘅關係？係。咁所以就有呢個名嘅由來。係我覺得呢個名好得意嘅，你淨係講中文啦，屌喇媽咁嗯，樣啦嚇。咁係但係其實亦都即係喺個歌詞裡面嗰個嘅 MV 啦，好即係大家洗腦嘅就係行撚開咁樣。咁但係係係其實係啦，但係裡面你會發現一樣嘢嘅，其實承載住即係雖然可能聽眾會覺得哇粗口啊，但係其實粗口本身有佢嘅語言文化嘅。咁你裏嗯面咧又涉及到兩難同埋困境嘅狀況，同埋你唔用唔同嘅 character 同埋情緒去講呢兩句説話咧，其實有唔同嘅效果嘅。即係當我哋嗯聽到屌喇媽好，或者係講到行開好，咁究竟你用一個咩心情去面對呢啲嘅兩難同埋困局咧，就好可能咧，就係即係對我係一個觀眾嚟講係較為好奇嘅。不過首先我又會咁樣睇喎。當我要睇一個嘅藝術工作者，佢自己去 present 自己嘅一個嘅故事嘅時候，我好多時都會問佢哋一個問題。首先，你點形容自己嘅咧？即係你望住塊鏡，你望翻自己，Vivian 究竟係一個咩人？係。你可唔可以同聽眾分享下？你認為自己係一個咩人？哦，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勇敢嘅人啊。嗯，誒、我覺得我好有創意啦，我好有幽默感啦，係但係同一時間我又好串啦，係我對自己好有自信啦，亦都可係，能有啲人覺得我自戀啦，即嗯係亦都係其實都幾近呢個戲本身講嘅，即係呢個種 dilemma 嘅矛盾，所有嘅嘢都係係睇下你用邊個角度去睇嘅啫。係。係啊，咁咁，咁但係我係咁，但係呢一種咁嘅叫做 character 嘅形成啦。大佬，但係呢樣嘢大家都知嘅，你一定離唔開一樣嘢，就係你自己嘅成長背景、你嘅原生家庭、嗯你嘅學習環境，先至可以造就到今日你自己呢一個咁嘅個性。咁係啊，個光譜唔好咁闊啦，拉到。咁不如講下啦，你呢個戲裡面啊講到係媽媽同你之間嘅關係。其實你呢種嗯。性格，媽媽係點樣睇嘅咧？即係正話你形容自己嗰種性格啊。身為媽咪嘅佢，佢點樣睇阿女？係咁嘅咧，係自己一手培養出嚟嘅一個精品啦，定係話唔知點解去出邊識到啲咩人搞成咁嘅咧？佢就梗係咁諗啦，佢就覺得我喺出面啊學壞咗，佢就梗係覺得啊我同佢好唔似啦，但係就好多人覺得我同佢好似喎。係邊方面咁咧？我覺得咧，我喺呢個好勝啊、唔服輸啊、硬頸呢方面咧，好似佢嘅。咁嗯，但係當然，我覺得我係同佢走咗唔同嘅方向，因為始終我係去咗佢係從商嘅，我係做藝術嘅咁樣。嗯嗯，咁藝術本身呢樣嘢就係即係亦都令到我要接受其他人都有佢哋自己嘅選擇啊嘛。係，咁但係可能喺佢咧就係要最快要係做一個正確嘅決定。嗯嗯嗯嗯咁所以咧，佢就會好堅持佢嗰一套，我又好堅持我嗰套，但係我覺得我嘅包容能力係高啲嘅。咁啊所以其實我戲入邊都真係，你而家問我嘅呢啲問題，我喺戲入邊都探討咗幾多嘅，即係究竟係我係似佢啊，定唔似佢？但係我好唔想似佢嘅同時，其實我都係硬頸緊嘅喎，因為我好唔想似佢啊嘛。呢個都係一種硬頸嚟嘅喎，係係，因係為其就係咁。實我覺得
不論係做人仔仔女女嘅話咧，不論你同你嘅父母關係點樣咧，你總嗯，會有流住佢哋嘅血同埋有佢哋嘅影子。好多時你都冇錯。好想擺脫，但係好多時又好想揾翻自己獨立嘅個性。咁我講開嗯，自己獨立嘅個性啦，嗱，你身為一個我咁樣形容都唔會乸過嘅一個當代女性啦，咁亦係。都最主要個專業嗰個領域咧，都係藝術嘅範疇。你覺得而嗯家做一個女人啊，喺而家呢個所謂嘅文明社會啊嚇，我好強調所謂係。啊嚇，呢個咁嗯嘅環境裏面啊，你覺得係點樣自處咧？同埋嗰個狀態究竟係點啊？可唔可以分享下？啊，哇，好好啊呢個問題。我自己覺得咧，因為我唔係，點講咧？我其實我都覺得咧，我唔係太過似香港女仔嘅。嗯因為我首先咧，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喺女校嗰度長大嘅。咁女校嘅對於女性嘅要求咧，同男女校對於女性嘅要求本身就已經好唔同啦。即係要好獨立啦，同埋佢哋覺得即係大家都會好自主咁去承擔一個人本身要做嘅責任，就唔會話啊男仔應該做乜嘢嘢，女仔應該做啲乜嘢嘢咁嘅。即係我就成長嘅過程中比較少機會接觸呢樣嘢。然之後我中五之後咧，我就去咗美國讀書。咁美國咧睇女性咧，本身就已經同香港亦都好唔同啦。誒、誒，唔好意思，我有少少拉遠咗。咁我總之我想講嘅係咧，當我翻嚟香港嘅時候咧，我發覺尤其是係做藝術工作咧，好多人會對於女性嘅要求，我覺得係唔合理，亦都唔立體嘅。係例如因為呢方面咧，我覺得我都有我嘅 struggle 嘅。我做香港嘅主流嘅劇場嘅戲，例如對於身形嘅要求啦，對於女人應該點樣 behave，佢哋會有一個特定嘅睇法嘅。嗯但係與此同時咧，又會有好多 production 咧，以女性為主題嘅 production 咧，當以為終於可以顯露更多唔同女性嘅面貌嘅時候咧，發現原來佢哋都係要求女仔喺嗰個 stereotype 嘅框架裏面。嗯。唔知我咁樣表達得清唔清楚？好清楚，好清楚，我亦都非常之同意嘅。其係啊，實我哋個社會對女性嗰個睇法一直都跳唔開一種嘅叫做範式，一種嘅固有嘅框架。即係你話，即使香港叫做多元文化或者係國際大都會都好啦，我可以大膽咁講，其實香港係好保守。係啊，係係啊，係絕對保守，同意。係保守到一個點，你甚至淨係一河之隔，你走上深圳或者大灣區、廣州，我識到啲女性嘅朋友，佢哋嗯，有陣時嗰個尺度都仲闊過香港嘅。係。咁所以你就會有一個嘅奇怪嘅現象啦。點解香港會真係保守到一個點咧？即係先唔講嗰個嘅叫做外在條件嘅審美。因為嗯嗱，審美觀呢樣嘢咧就好時代同歷史因人而異嘅。我哋成日都舉個例子，喺唐朝嘅話就越肥越靚嘅啊。嗯咁但係去到而家文明社會嘅話咧，就有一定嘅標準。咁其實呢樣嘢咧，所謂靚唔靚，其實係咪應該先睇嗰個人嘅性格同埋靈魂先嘅咧？唔係睇佢個外絕對希在望係先嘅。咁樣。係啦，係啊，即係呢個好正常噶，即係外在只不過係一個容器嚟嘅，對我嚟講係，嗯即係你個容器係點，咁其實都係只不過承載住最重要嘅一樣，就係究竟你嗰個嘅啊啊，裡面嗰個靈魂，裡面嗰個三觀究竟係點啦？咁但係好奇怪㗎，香港就尤其是喺商業社會啦，演員係一種工具，係一種商嗯。品嘅話咧，好可能就會出現咗一個咁嘅情況啦。可唔可以講下呢10年裏面會唔會都即係喺個行頭裏面都出現過一啲嘅咁嘅覺得你自己唔開心嘅經驗？誒、都有噶，我覺得有陣時覺得個選角方面咧，嗰、個唔夠大膽咯。嗯
係啊，可唔可以具體誒、啲點為之唔夠大膽？我覺得好多時候可能唔同嘅劇團揀角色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以外在行先過內在，嗯嗯係啦，嗯嗯誒、而唔嗯係揀個演員個 core 咯，我覺得係啦，我就覺嗯得係咁，或者嗰個嗯嗯想像力，永遠都係可能話啊個女仔咧個，如果外表睇起嚟好柔弱咧，個內心好強大咧，啊呢種角色咧觀眾就好中意啦咁樣，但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我覺得有好多好嗰個闊度應該可以再大好多咯。我可以分享啊，佢哋點解走唔嗯，出呢一個咁嘅範式咧？如果從一個營運，即係一個嘅藝術團體去講咧，佢哋係，俾觀眾拉住走，某程度嗯上佢哋從觀眾嘅角度考慮，觀眾受落呢啲，觀眾即係要呢啲，但係其實佢低估咗觀眾嘅吸收能力，呢個第一點。同時間佢亦嗯都冇勇氣去改變，去嘗試開拓觀眾嘅新視野，或者碰撞觀眾既有嘅框架。其實藝術家或者藝術工作者從來你都要碰撞佢哋嘅既定嘅框架㗎嘛，係咪先？嗯，即係唔係你同意，中意睇乜，我俾啲乜嘢你睇，從來都唔係咁嘅。即係如果要行呢套咧，就係商業娛樂，嗰個係另外一嗯個範疇。但係如果你講劇場、講藝術領域嘅話咧，其實相對要勇敢多於正話講嘅嘢。咁呢一樣嘢，我會覺得係可能藝術行政嘅朋友佢哋自己本身有佢嘅考慮啦，但係就造就咗而家一個即係唔係咁開放或者扭曲嗰個狀態。我自己睇嘅就係，咁。其次就係講翻你個戲本身另一個大題目咧，就男女關係。喂，你咁嘅係。年紀，你點睇而家即係現世代嘅男人啊嚇？你都去過唔同嘅地方，即係我成日覺得而家啲男人真係好難愛得落，即係自己身為一個老餅都係咁講。我唔知道你自己點睇男人麻甩佬或者係男性呢個咁嘅動物咧？我諗都係又愛又恨啦，即係你係，想嘅，但係你想要嘅，但係又真係屈就唔到自己嘅嗰種感覺。啊呢個字好正啊，屈就自己。係啊，即係你已經，即係有陣時都覺得啊，唔可以再降低自己嘅標準啦，真係，啊係有係啲嘢太低啦，就令到自己難受啦咁樣。係，誒，嗯。可唔可以講咁下點樣我覺得而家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點樣有啲嘢係接受唔到咧？即係你話唔可以令自己難受係啱嘅。我經常講，即係生命有限嘅，你委屈自嗯己、勉強自己，即係浪費生命。但係你會覺係。得相處嘅過程裏面，你有啲難受。可唔可以講下其中一個 point 啊？你嘅經驗裏面有咩令到你覺得哇，真係頂唔住啊，大佬，唔好玩啦！嗯，可能我覺得我又好難一概而論，因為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問題啊嘛。係係咁係，但係你喺譬如喺我而家呢個年紀咁樣，我會覺得好似如果我要遇而家差唔多年紀嘅人，我唔覺得佢哋好 ready 去承擔責任咯。嗯係啊，我覺得普遍嚟講，尤其是可能都關性別事啦。我覺得女仔咧，好似可以容易啲同一時間 handle 幾樣嘢嘅，係男仔咧就難啲攞一個咁嘅 balance。嗯係啊，呢個嗯。比較籠統嘅講法咯。係，但係我覺得係你正話講咗一個好重要，亦都好重嘅詞，責任。其實我發覺而係，家啲人係咁願意負責任嘅。你見到嗯，啲普遍嘅有某一個階層嘅人，其實有個社會現象嘅就係、我唔想出人頭地，我想簡簡單單，然後我又唔想太負太大嘅責任，因為負責任其實係，好辛苦嘅。咁但係我嗯，會睇得到講責任嘅人咧，即係當你講得出話啊，而家啲人好似唔係咁願負責任嘅時候咧，某程度上你係一種自我投射，其實你係一個負責任嘅人嚟。你可唔可以咁樣即係肯定自己係咪一個肯負責任嘅人咧？我覺得我都係好有責任感嘅人嚟㗎。係咁呢一個但係責任感有陣時咧太認真咧，會俾到人壓力嘅，因為我就係一個好明顯例子。
好多時我都會俾到人好鬼大壓力㗎，因為我覺得個責任係好緊要噶嘛。咁但係你亦係都會出現咗一個咁嘅情況啊，喂，唔 take easy，唔好咁緊張，唔需要咁大責任嘅，咁會唔會都有一個咁係嘅情況出現啊？喺你個生活嗰個環境裏面。會有啊，所以呢個就係矛盾嘅地方咯。你又想要關係，跟住你又想啊個人唔好咁緊張，咁但係你又覺得啊應該要負某一部分嘅責任喎。而家呢個年紀好似玩玩下都唔係太好喎，咁樣就係不係係。斷咁喺度 balance 緊呢啲嘢咯。好嗱，最後咧都係講緊一個表現啦嚇，咁可唔可以同聽眾分享下你今次呢一個嘅獨腳戲啦，嗰個嘅嗰個嘅處理，嗰個嘅表演嗰個風格同埋形式會有冇咩特別嘅地方，同埋觀眾即係入場睇嘅時候會有啲咩嘢可以令到觀眾會覺得係好有趣，或者係覺得好有意思嘅？嗯，嗯，我覺得咧，我嘅文字嘅編排係寫得幾好嘅。但 Very good。誒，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我覺得我嘅幽默感係幾獨特嘅，嗯所以我希望大家係用一個幽默嘅方法去睇一啲可能平時冇乜人講嘅嘢。嗯。誒，但係最重要，我希望大家係睇完呢個作品之後，係會有勇氣去做一啲可能以前會逃避嘅或者唔敢面對嘅問題。有勇氣去揾一個方法去解決佢咯。好，我覺得呢個係關於一個勇氣嘅分享，而即係勇氣對我哋成個人嘅人生嚟講啦，係真係需要去有嘅。因為當你冇勇氣嘅時候咧，有好多嘢我哋都做唔到嘅。係，咁哪管嗰個選擇係錯定係啱都好啦，只要你有勇氣去作出選擇嘅話咧，嗰個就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即係關口嚟嘅。咁今日好冇錯。多謝 Vivian Chan 啦，咁同我哋講緊咧嘅呢個係啦，呢個佢嘅嚟緊㗎嚇，講緊嘅係喺1月30號至到2月1號喺一間嘅酒店裏面咧有一個嘅獨腳戲，咁詳情咧我哋會即係擺咗喺我哋嘅連結嗰度嘅，咁聽眾聽咗之後咧就可以即係 click 入去睇一睇嗰個場次同埋入場見證同埋睇下究竟即係小劇場作品，即係講緊常規劇場以外嘅一啲嘅演出空間，究竟嗰個經驗同埋即係一個已經有翻咁上下資歷嘅一個劇場工作者，一個女性嘅藝術家，佢點樣同我哋分享佢嘅人生、家庭，同埋佢點睇男女之間嘅關係。今日好多謝 Vivian 同我哋傾偈，有機會我，thank 再邀 you，多請你講謝。其他嘅題目啦，謝謝你，拜拜。